哇！行住呢條長命斜樓梯，馬路都行得上去來，屌唔知咧。嗱，去休息下先，跟住再北上山頂啊！上邊有晒路牌，下邊有冇路牌睇啊？有個路牌啊！跟住上山啊！哇！仲有啲山腳有排行啊！散下步幾舒服，無敵大山包圍住。哇！幾靚呢條地方，呢度就係山崖邊嚟㗎。哇！喂，呢個就梧桐山電視塔啊！喺羅湖站一駛出就見到啦，左手邊個山。呢度有排行喎。今次去大梧桐，下次小梧桐，再下次。哇！上咗嚟啦！第一個景點唔知咩，有個咁嘅石係咯，等過去裝下先，係咯，睇下咩嚟嘅。哇！真係冇乜太陽，陰陰地，有啲太陽曬路嘅，冇嘅啫。行快啲睇先。行咗差唔多1個鐘啦，7點7落車，而家8點33分啊，1個鐘。上到呢度第二個休息室，有廁所，有嘢食賣，休息站、補給站，去埋廁所先啲。買水嘢食喺度，有廁所幾方便。嗱，一路行到嚟有條斜路仔，呢度又有休息站咁樣，睇風景咁樣，唔知咩瞭望台乜鬼嘢。上山可能再上咗啦，大唔可以再上，應該喺呢度上，再上山。唔上山睇下風景，休息站有凳坐，有涼亭睇下風景咯。等過去下拍下片先。風涼。哇！仲有65分鐘，係一路牌寫住。呢有條路落山，唔知去邊度㗎？條路咧落山，周圍都有四通八達呢度。哦，叫葫蘆徑，唔知咩地方嚟嘅。再上就係梧桐山，大梧桐上面係咯。嗱，有路牌啫嘛就。我而家喺呢度啦。唉，上到嚟差唔多就嚟到啦。睇下風景，吹下風先，休息下先呢度。哇！望到下面山鎮，唔知咩地方。呢個成個大平台㗎啦，幾舒服。風涼水冷呢度正。好舒服呢度有限時間喎，登山時間啊！而家都係去呢度啦。哦，係啊，真係大梧桐喎！呢度上喎，上大梧桐山頂喎，哇，好斜㗎，準備上山。哇！呢度好看波，哇！條斜路樓梯啊，有排行啊。呢度有個平台嘅，我呢度上大梧桐喎，呢度翻落山啊，喺呢度翻落山。好看波同埋大梧桐都喺呢度上喎。攀山越嶺啊，終於到啦！四通八達嗰度，嗰邊係翻沙頭角，而家都上山頂喎。山頂嗰度上邊喎，哇！真係，呢條路沿住上山頂啊嘛，天池喎，全白山有天池。咧山頂喺呢度啊，啲人上晒啦。上到去上面咯，1180米喎，行成第一峰喺上面啊！好多人喺上面打緊卡影緊相。是我們爬了3個小時。行咗3個鐘啊！哇！喺上面幾多人打緊卡，我都想。哇！終於上到嚟山頂啦！10點35分喺下邊，3個幾鐘頭上嚟，因為樓梯上嚟。頭先影呢個大石啊，上嚟山頂啦！哇！幾多人？今日禮拜。好多人啊，真係好多人啊，好熱鬧，好大風呢度，幾舒服。風好大霧啊，啲霧喺嗰邊吹過啲風。睇下電視塔遮咗。